我哋紅窗窗簾今次為星悅居嘅客戶提供咗呢個智能嘅窗簾。廚房位置呢，選用咗呢個電動嘅捲簾。書台位置選用咗呢個電動嘅羅馬簾，手動嘅羅馬簾。而偏廳位置呢，選用咗呢個電動嘅布簾同埋手動嘅窗紗。主房呢，選用咗呢個電動嘅布簾，手動嘅窗紗。而家大家可以睇下啦，現場廚房位置呢，就有幅捲簾已經徐徐咁樣落緊嚟啦。書台嘅位置亦有一幅電動嘅羅馬簾徐徐咁落緊嚟啦。而入邊呢，就配襯咗一個羅馬簾嘅窗紗，可以增加私隱度啦。好，到偏廳位置啦，電動嘅布簾呢，亦徐徐咁樣打開啦，亦係配襯咗一套手動嘅窗紗嘅。嚟到主房位置啦，主房呢，而家個電動嘅布簾呢，亦徐徐咁樣打開。咁現場呢個智能電機呢，佢哋係可以配置到呢個 HomeKit，可以利用呢個語音去控制，或者去設定呢個場景模式，咁增加大家嘅靈活性去控制所有嘅智能窗簾啦。好，我哋係紅窗窗簾，有需要嘅可以打電話俾我哋或者 WhatsApp 我哋，電話號碼係52661850。